各位嘉賓、各位師傅，大家好。我係杜生，今日我好高興睇到呢個場面，陽光普照。我首先祝賀鄭子平師傅73歲壽辰之慶，我更要祝賀從無人傾鄭子平拳術總會26週年會慶。今日大好日子係2026年新嘅開始，證明咗我哋大家朝氣勃勃，迎接我哋嘅未來，係咪啊？係。我哋未來會更好㗎，所以我話剛才我睇見啊，死師同埋啊鄭子平師傅呢一種秉承我哋傳統嘅武術禮儀，非常之周到，令到啊我哋呢個新世紀武術都要向我哋傳統啊走去取經啊，係咪啊？中國武術係有根有響嘅，係來自我哋中國，我哋歷史以嚟唔同嘅強國，所有世界，但係仲有啦，今天我仲有我哋中國廣東嘅大灣區，各位師傅、各位嘉賓，我哋非常要關注到國家嘅發展。咁我哋香港而家咧係我哋中國嘅南大陸一個重要嘅橋梁，所以我哋咧通過我哋香港嘅橋梁，迎接世界各地，同埋我哋啊兼顧我哋祖國喺個大灣區。我心願各位師傅各門派，尤其是我哋傳統師傅，必定要啊多一對大灣區交流，好唔好啊？好。更加仲要知道啊，而家武術係走向新時代，但係我哋千祈唔好忘記咩啊？我哋傳統呢一種優良傳統，尊師重道。我哋今晚睇咗個榜樣啊，邊個榜樣啊？就係鄭子平師傅啦。所以我咧借今日嘅機會，同大家咧，首先祝福大家身體健康，家庭幸福。我哋大家並肩啊，發揚我哋中華文化，尤其是我哋武術傳統同埋競技項目，好唔好啊？好。好啦，祝各位身體健康啊！多謝。好多謝杜師傅，好慢慢仲要打功夫啊！嗱，睇下啦，80幾、90幾歲嘅人打功夫。好，掌聲繼續。哇，杜師傅90歲睇到穿牙白頭髮，標得拋頂撞啊！好，多謝晒杜生師傅，杜生師傅請留喎，呢條路。我仲有少少利是仔嘅，你落咗回咗座先，因為呢支旗仔細啊嘛，冇計，做唔切。